Hello，大家好啊！翁小 B 頻道，今日就介紹一個香煎雞扒，係茶餐廳風味嗰種嘅香煎雞扒。咁首先喺雞扒度就好厚啊啲雞扒，咁就要改翻薄啲啦個面嗰度嗰啲位。嗱喺呢度，呢隻手撳住呢度，開一刀。咁咧，咁佢就會開咗，咁樣小心啲，咁就將口嗰個位開大咗啦。跟住到呢邊就係脹卜卜大嚿嘅，呢個位咧又係咁斜少少入去。嗱，你可以打開佢，用隻手慢慢咁樣睇住。咁咧就改好咗塊雞扒，咁啊戒幾刀啊，等佢容易入味啲。就咁戒咗，咁啊再整多塊啦，我有4塊。我開咗呢度，呢度又係。切翻啲蒜蓉呢度要切翻啲蒜蓉啊！嗰個醃雞扒要落蒜蓉。嗱，好啦，雞扒已經改好咗啦。咁而家就醃佢嘅配料有啲咩啦？就係有蒜蓉啦、雞粉、鹽、糖、胡椒、黑椒同埋美極、紹興酒啦。我平時以前做開咧醃呢隻雞扒咧，就會落埋他力乾呢隻香料嘅。咁啊買唔到，所以就用呢種做法啦。茶餐廳好多都係咁做嘅啲雞扒。咁啊配料就係咁啦，係同茶餐廳有啲分別，就係冇味精啦，我唔用味精咯。咁開始啦，嗰啲配料，蒜蓉啦。冇分次序嘅，落啲嘢，一陣最後都撈埋一齊啦。美極啦，1至2匙羹咁上下啦，份量。雞粉2匙羹啦，鹽就1匙羹啦。呢啲係咪叫做1茶匙啊？呢啲叫糖就3匙啦，糖係要比較多啲嘅，4匙得啊，兩筆唔夠，加翻夠。咁啊黑椒啊，黑椒碎。胡椒粉啦，紹興酒啦，麵粉啦，落咁多度差唔多啦，4塊雞扒。咁啊加翻少水，加翻啲凍滾水，少少得啦。嗱，而家嗰啲料落晒啦，咁就攪勻佢啦。始終茶餐廳啲雞扒咧，落咗食粉落去咧係好食啲嘅，但係我屋企整就唔落噶啦，健康少少啦，同埋冇味精啦。呢隻味 OK 㗎，整出嚟。驚嘅可以喺呢個時間試下個味，會唔會太鹹或者太唔夠味咯？應該就夠味㗎啦，因為我都經常整俾個仔食，跟住就咁樣醃佢咯，擺埋落去，全部4塊，撈勻佢啦。咁啊雞扒醃夠，起碼醃幾個鐘之後啦，咁啊到時就攞去煎啦。
好簡單嘅咋，好多細路仔好中意食。今朝都係個仔同我講話，好耐冇食我整嘅雞扒啦，所以我今日就特登即刻整個雞扒俾佢。好，由得佢，跟住就醃擺喺雪櫃，等今晚煎俾個仔食。2 hours later。好，啲雞扒醃好咗啦，而家就攞落去煎，記住雞皮落去先喎。好啦，煎兩塊咁先啦，四塊。嗱，等個雞扒煎到兩邊金黃色咧，就搞掂啦，好快，10分鐘之內應該煎好啦，啲雞扒都。同埋呢隻雞扒我咁樣醃咧，其實就好方便噶。你中意煎雞扒又得，跟住如果唔攞嚟煎，你切一嚿嚿當雞柳咁樣，我哋炒餸又得啲雞扒。醃呢種雞扒就有底味咯，即係幾好食啊！咁樣醃嘅雞扒。中意我試下，跟住整咯，好簡單嘅嘢。睇睇啲雞扒有冇色先，有咯喎，煎咗啲色喎，OK。咁我反過嚟啦，呢邊又係咁反過嚟嘅，好戚水啊！等一陣煎到兩邊金黃，咁啊攞砧板度切件，咁啊可以食得啦。好啦，煎咗呢兩塊雞扒，攤凍咗少少，斬佢啦喺度。都幾熱嗰種。好，好啦，好，要再另外一塊。都醃得好。雞扒斬好咗啦，有興趣嘅就試下整啊，都幾好噶，呢隻雞扒幾好食，唔錯啊！片就拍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